已經係有目的咁樣去搞佢頭家啦，星星之火。如果唔係，佢做咩一定要出嚟揾佢啫？我知道，我依家係擔心緊佢個安全啊！佢之前應該係有話等人哋係嘛？啱先我浪費3蚊，我依家追加先。唔係阿君賢姐，阿子賢姐姐，你聽我講幾句先啦，好嘛？星星唔會傷害我嘅。好危險啊！你知嘛？其實咧，即係話佢嗰個前男友啊，星星之火，停兩句。我同佢有仔咯，唔會傷害我話。我送翻10朵花花俾你安慰下。頭先係我話有人話，我話你有聲嘅。唔緊要，嗰啲小問題，我今日簽咗合同，好開心，冇問題。哇靠！你請我食飯，星哥聽日請我食飯。一人一個棉花糖。唔係，唔係講翻正題，講翻正題，即係話我哋唔好去追究邊個對邊個錯嚇。阿匿名咧本身佢係行錯咗一步，佢唔認與唔認都好，佢本身係做錯咗一步，係嘛？佢相信咗，即係話時間長，見到部 E-K 出咗嚟，以為係嗰啲咩牌子上海牌嗰啲，以為好懷舊，係嘛？佢錯咗，擺明呢個 BB 佢都唔自己唔講確定係佢自己嘅。我建議你咧，乾脆啲落咗佢。係啊，我個意見都係落咗佢啊。你老公亦都唔會接受。如果知道你哋之間有呢啲咧，佢而家只係冇嘢做，所以佢先至係咁，佢想搞，佢先想搞我喎。依家唔係咁你明知佢係咁樣嘅人，點解你仲貼翻上去咧？真係傻豬嚟嘅，你死直啦今次！你俾咗1萬蚊，一直都冇死心過，如果唔係佢做乜貼上去啫？佢一直都冇死心過啊！係你聽我講一句，即係我點解我脾氣上到嚟咁唔中意會鬧人哋咧？我真係唔明點解啲女人明家個氹都跳落去個火坑嗰啲。戀愛腦啊 ，Sam 哥就好似你成日戀愛我咁樣咯，成日暗戀我咁樣戀愛腦啊！你明唔明啊 ，Sam 哥？我唔會中埋個頭去嘅。我知你唔中埋個頭啊，所以你成日默默咁注視我咯。但係佢唔係啊嘛，佢明目張膽啊嘛。佢一次錯咗，佢繼續去錯，一步錯步步錯，咪滿紙皆落索咯。嗱，俾人攬住上啊嗱！你呢個平小圓姐姐，幫我勸下，你幫我解釋下。有啲警我而家只係想同我老公，我只係想同我老公好好咁過落去啊！你幫我解釋下啦。解釋唔到嘅，解釋唔到嘅呢啲嘢。你所有嘅記錄，所有嘅證據都喺晒度啦。你話點解釋啊？係咪先啊？你叫阿 Sam 哥信你，佢點會信你咧？Sam 哥係咪先？阿小賢姐姐，你聽我講兩句啦。啲我講。你明唔明啊 ，Sam 哥？你帶佢一次錄到你後邊，你係唔會帶㗎啦。好難再過得到落去。錯，我冇嗰啲古仔，小賢。係咪啊？其實依家好簡單嘅啫，姐姐，你卸咗件貨，佢就威脅到你㗎啦。係啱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你係咪確定係佢先嗱？阿姐姐，我話俾你知啦，有兩嚿乜嘢嘅，我唔知道你嗰個乜嘢 Bilibala 嚇，你個咪啊！我講俾你知，你確定好兩件事。第一咧，喺呢段時間，喺佢唔信你呢段時間，佢咪一直都想要個小朋友嘅。咁你嗰個小朋友咧，都對咗佢咁多年咯，係咪啊？對咗佢咁多年，佢都當親生㗎啦。就算唔親生都有感情㗎啦。只要你呢個係佢嘅咧，你生咗出嚟先，就算佢唔俾錢你都好，死意生咗佢出嚟，生咗佢出嚟咯。如果係佢嘅，皆大歡喜咯。唔係嘅，你就曱甴佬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你佢生落嚟喎。我唔建議佢生落嚟喎。如果生落嚟，佢個前男友我一定纏住佢㗎喎。咁你話你唔生落嚟嘅話，咁你自己諗啦。人哋盼星星盼月亮盼咗咁多年啦。係啊，盼咗6-7年啦。咁你又殺咗咁多個啦，5胎啦喎。唔係佢落咗，佢可以好快又壞。咁係咪咁容易有咧？咁你貴到咁樣噶啦，真係轟轟烈碎噶啦。證實你係真正係你老公嘅。你走去揾個邊個啊？你走去揾個人咧，走去評估下先得。老實講啦。佢依家唯有咧就係攞佢老公嗰啲去驗一驗，佢自己私底下驗。驗乜嘢啊？就羊水抽羊水咪得咯。係啊，就穿刺抽唔抽啊？冇問題嗰啲啊。抽羊水用佢老公啲頭髮都 OK 噶啦。都冇用啦，小遠。假如驗到係佢前男友，依家係左右啊。你話乜嘢啊，姐姐？我驚抽羊水會有風
風險咯。冇風險嘅。你走去叫個醫生評估下先，唔係話我抽呢啲咧就有風險嘅。我老婆係醫生，風險都冇嘅，冇風險嘅，絕對冇風險。抽羊水咧就冇飲酒咁大風險。你可以去揾個醫生評估，如果話好大風險嘅，但係你又確保咧99.9%咧係你老公嘅，咁你咪安心咯。但係你話我猶豫不決嘅，死啦，都唔知我前男友定係佢嘅，你自己衡量咯喎。分分鐘咧你捲鋪過去走人嘅喎，一大一細你養唔養得起喎？呢個要靠你自己啦，因為我唔係嗰日咧啊同佢一齊食白蛋白嘅，食白蛋白嘅係你同佢嘅啫喎嗰日，因為我見唔到你肥嘅喎。其實小月佢都知道呢個 BB 呢個西瓜係唔係佢老公嘅，係佢前男友嘅，佢自己心知肚明。人哋都話90%係佢老公咯 ，Sam 哥。唉，有冇可能90%啊？但係啲錢80%都係我添，食到大頭菜先啊！姐姐，你有冇確定90%㗎？冇有啊，邊有90%啊？姐姐，咪得啦。佢90%呢啲係自己呃自己嘅啫。你自己睇下幾時勒癮啊？呢個嘢啊，因為我咧我就唔能夠幫你算嘅。佢自己絕對心知。只到 Sam 哥知嘅呢個。阿小賢姐姐，你聽我講兩句啦。佢依家如果生落個細蚊仔，佢個前男友佢不停咁樣纏住佢，佢依家身冇分文，又冇老婆，佢不停咁樣向佢要錢嘅。你一定要將呢個細蚊仔打咗落嚟之後，同佢一撇兩清，同佢所有嘅撇清關係，再同佢老公懷咗一個，佢老公可以先接受嘅，知道嘛？佢呢個唔係問題啊，前字問題係星空天火，前字真係唔係問題。姐姐，如果前字佢要負責呢個 BB 噶嘛？評估咯，揾人去評估咯。呢個姐姐佢都唔出聲啦。係啊，佢下下要問佢攞錢嘅喎。依家仲點？佢屋企家婆嗰度鬧，佢家婆可以接受咩？佢話嗱，依家其實唔個 B 係其中一個重點，第二個重點係佢已經同佢老公咁多年啦，亦都妥協咗同佢老公話要 BB 嘅情況下，佢竟然背住佢老公。同佢嘅前男友食咗2餐宵夜，而佢前男友亦都親口承認。所以其實重點唔係個 B， 重點係你個心一直都唔喺我度，你個心一直都係背叛我。我呢7年都係白付出，你係白嫖。個肚唔係重點，而係個心一直都唔喺度。佢依家個老公就係個心唔舒服，由始至終我都係俾你利用，俾你兩個利用。佢而家都乜嘢啦？佢而家都已經係驚死啦，知錯噶啦！我聽到佢把聲音都知錯噶啦。你要評估下，如果真係有咁大機率咧，係你老公嘅話咧，你就要抽個洋洋水水咧，安全啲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你自己決定點樣解決咯，係咪啊，仙境？唉，卸咗佢一了百了啊！我覺得卸咗先安全啊！咁你唔好話卸唔卸咯，咁人哋等咗咁耐，係咪先？人哋又打咗咁多個胎。最主要係佢最主要係佢承認咗同人哋嘅宵夜啊嘛。呢個一齊踩衣車嗰個揼石仔嗰個又喺度啦，你好啊揼石仔。喂，阿秋對人生。喂，你好。係點啊，靚仔？我話俾你知啦。佢冇得冇人噶，佢老公係嗰樣嘢入去噶，佢就話嗰隻妹仔點樣，而家呢，佢老公出咗嚟啦，佢前男友出咗嚟啦，係嘛？出咗嚟啦，撈佢食咗2餐宵夜，佢前男友又吃咗2餐宵夜，而家佢自己都冇敢講係邊個噶，你知嘛？你嗌佢抽羊水，佢邊度敢噶喎？唔敢啊，因為我知啊。啊！佢自己知自己事，你知冇？佢會邊會撈你講事實呢？你幫佢嗰個，你幫你嗰個幫嗰個揼石仔嗰個哥哥咧，好 friend 㗎係咪你？唔係好 friend，呢個識啦。你唔好惹呢啲事啊！我話俾你知，道是道非喺我直播間咧，道咗出去，道翻俾人哋個男朋友知啊！我話俾你知啦，佢講嗰啲同我識得嗰啲，全部符合我剛才。話佢前男友係點樣入去嘅？佢冇得冇人啦。我而家話俾你知啊，你唔好道是道非，道俾人哋知啊！呢個創造人生。得啦，我唔想講你。係啊，你唔好諸事八卦諸翻過去俾呢個男朋友知啊，咪死嘅喎。唔會。我話俾你知啦，大家明白就得啦，係嘛？係咯，咁樣都俾你識穿，咁就死咯！呢個人，你哋都真係做諸事喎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到時食狗大鬼都有份啦。係啊，你又唔匿名上嚟。
俾人哋知道晒你，我房你入去先啊，費貴事咧紅刀刀啊，白刀刀啊，紅刀刀咁樣啊死啦，白刀尖啊，紅刀粗啊，唔係佢食狗大體啊！如果好似阿創造人生咁樣講嘅話，即係話呢個女人想佢老公食多第二次死貓，哇！好得人驚啊！好得人驚，我都話佢唔好好得人驚啊！如果真係食第二次死貓就好得人驚，好你唔好咁陰濕啦！創造人生為咗你嘅人生着想，我房你落去先啊，危險啊！唔係佢你過唔到佢家婆嗰一關啊嘛，兩個先仔都唔係。佢家婆都係阿創造人生，我房你落去先好唔好啊？佢老公先大受傷，佢家婆都係其次啊！你哋聽下下邊嗰隻創造人生啊，踩衣車嗰隻創造人生講講你好。我話俾你知，我係沉悶之時入去噶。哦，即係你多時入去嘅。係。即係挑是生非。之時，尋覓之時，讀書唔勞佢係忍唔到啖氣，同人哋切磋武功。啱啦，冇錯啦。佢係忍唔到啖氣，同人哋切磋武功，但係大家搲手搲面咁啊入咗去嘅。咁都踎咗3年嘅咯，好大劑嘅咯喎。群交。你聽我小賢姐姐，我想問下你我創造人生嗰條名啊，點樣可以冇睇得到啊？嗱，我都話㗎啦，我要 cut 你落去就死。快啲 cut 咗㗎啦！阿小姐唔係撈風水喎，你揾佢冇用喎。你 cut 落去創造人生啊！你冇匿名啊你自己。乜嘢嗌要匿名啊？我放你落去先，而家有人知道你叫創造人生㗎，我要放你落去啊，好唔好？你嗱聲換頭像換名啊！換名啦，你自己換個名啦，好唔好？唔係啲人搜索你啊！教埋你創造人生咧就好平常嘅，以前嗰啲。我放你落去啊！快講！我放你落去啊！我教埋你抖音號咧。你而家你越講呢個柒篤咧，就越啲人咧搏命喺度點入去啊，1萬幾人喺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玩咩啫？你個死人聲瓜陷害人哋，真係死啊你！唔係，等陣先嗱，佢又唔係推銷，又唔係偷窺人哋。唔係。你而家知事咧，你明冇？嗱，唔係嗱，創造人生，我教你點樣保護自己。你落咗咪之後，第一你要改頭像，第二你要改名，同埋第三，抖音每一年都可以換一次抖音號，係你自己設置嘅，或者係佢系統嘅。咁你將個抖音號、抖音號換咗佢。兩個房佢落去先，佢驚死啊！死佬！全部換晒佢，咁咧就冇人揾到你啦。再咪創造，佢係咪做人生創？好心你啦，Sam 哥，放翻你哋落去啦，唔係太危險啦。啱先呢個哥哥仔，啦，Sam 哥，佢唔係人咁品嘅，真係。我哋飲兩杯乜都講嘅小圓。你嘢乜都講，即係人哋唔知道你係邊個噶嘛，但係個個人都知道佢係邊個嘛。半夜都唔。放翻隻 Sam 哥落去，好危險啊！真係。